當我寫信俾你嘅時候，我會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大情聖。呢封信我用我自己支筆親手寫。我而家住喺紐約，一個人孤零零，好想改變。但係問題係，我究竟係邊個咧？我真係唔明。我哋明明一齊大噶嘛，但係點解我哋可以咁極端嘅？一個就係積極進取為社會服務嘅社會棟梁，一個就係憤世嫉俗嘅老姣婆、走鬼，最好同最衰。你同我，小曼，我啱啱先收到你封信咋，我唔好得你幾多啊！佢哋咧喺開學前幾日啊，送咗我嚟英國啊！你媽咪同我媽媽講啊，話咁樣對我好啲喎。你媽咪仲話我係一粒未經打磨嘅鑽石喎。等我打磨好之後咧，再寫信俾你啦。哇！冇分數，我真係唔信你打波整親啦！你方面唔係同萬偉爭住我就整親兩針。我問過你媽咪㗎啦，我冇寫錯地址喎。點解你成個暑假都音訊全無㗎？願意共同